臨近中秋食咩好？咁我今日介紹嘅呢樣食品，應該都係中秋節數一數二受歡迎、團團圓圓一家圍埋一齊食嘅好選擇。而且我介紹得嘅一定都係抵㗎喇，仲要多間分店，方便又抵食嘅一個中秋盤菜。咁我今日試嘅呢，就係呢個大家樂嘅中秋盤菜啊！咁簡單同大家講講呢度盤菜嘅選擇先。咁呢度嘅盤菜就分咗兩個大細，6位用就係呢個福袋燒味盤菜，正價628蚊。但係如果你裝咗呢個大家樂級100會員嘅話，就可以以呢個優惠價498蚊就可以食到啦。另外仲有個大嘅中秋瑤柱福袋燒味大盤菜，10至12位用，正價嘅話798蚊，裝呢個級100會員嘅話呢，就638蚊，除開每位都係50幾蚊咋。咁兩個盤菜材料大致相若啦，都係有呢個茄汁中蝦、白切雞、燒鴨、西蘭花、黃金福袋、韓國大蠔豉、南乳炆蓮藕、南乳炆腩仔、沙爹豬皮、沙爹魷魚、鵝掌、花菇、蠔菇、炸魚蛋、枝竹、栗子、芋頭、蘿蔔，仲有黃芽白。另外個大盤菜呢，就再多咗10粒嘅原粒日本中谷瑤柱。咁我今日呢，就試過6人份福袋燒味盤菜，賣相呢，就係咁樣。另外如果正盤菜唔夠嘅話呢，佢仲有啲盤菜盛宴啊，好似呢個大盤菜配呢個紅燒冬蓉竹身仿蟹柳素翅5磅，再加 XO 醬蝦仁帶子炒飯2.5磅，咁樣嘅賣相。會員價呢就988蚊，跟住仲有個歡聚盤菜宴，咁就6位嘅福袋燒味盤菜，加呢個 XO 醬蝦仁帶子炒飯2.5磅，同埋呢個渣渣6碗，咁就668蚊會員價，相對呢就會再抵啲。咁我今次呢都係嗌咗個套餐豐足團圓盤菜宴，除咗呢個6人份嘅福袋燒味盤菜之外，仲有呢個紅燒冬蓉竹身仿蟹柳素翅5磅裝，同埋亞洲美食拼盤30件，另外再有6個葡撻或者渣渣，咁會員價呢就898蚊，成份套餐賣相就係咁啦。呢個就係福袋燒味盤菜6人份，大大盤，材料十足，裝到滿一滿啊！睇下幾豐富。好啦，開餐黃金福袋嘅賣相就係咁樣。咁個福袋裏面呢，就有啲魚子餡，質感幾唔錯，幾特別嘅。跟住呢個茄汁中蝦，大大隻蝦嘅質感幾好，幾爽口，味都幾夠唔錯嘅。蠔豉呢，個蠔豉味幾香，中意食蠔豉嘅朋友就啱晒啦。另外個白切雞超滑溜啊，我呢個仲要係比位正嘅。跟住個燒鴨啖啖肉，肉質亦都唔錯。另外個花菇呢都幾厚實，幾有質感。跟住個蠔菇呢就一片片嘅，帶少少爽嘅口感，幾得意嘅。南乳炆蓮藕同埋腩仔呢，南乳味超香濃，蓮藕就帶少少爽口，腩仔就半肥瘦，夠晒入味，肉質亦都幾腍。跟住沙爹豬皮同埋沙爹魷魚，咁個沙爹味唔錯嘅，幾濃幾香。咁豬皮就少少爽口，質感幾好。魷魚呢亦都唔錯。鵝掌就大大隻，夠晒入味，炆到淋晒噶啦，正嘅。跟住個炸魚蛋大大粒，都大牙都爽嘅，味都幾夠。枝竹就大大塊，索晒啲醬汁嘅味呢，正嘅。另外栗子呢就細細粒，個栗子味都幾香。跟住芋頭呢都幾粉，味都幾夠，亦都唔錯。蘿蔔亦都係吸晒啲汁醬味，質地亦都幾好。另外個西蘭花呢，你可以飲翻落個盤菜啲汁度，吸翻啲味呢，都唔錯嘅。黃芽白呢，索埋啲盤菜嘅汁，加翻啲味落去，都幾好。咁呢啲盤菜嘅食品攞嚟送飯就一流啦。咁我都煲咗個飯配埋個盤菜一齊食嘅，真係飯都可以食多2碗啊！咁呢啲呢，就係6位用嘅福袋燒味盤菜，全部包嘅嘢食啦，大大盤，6位用絕對冇問題。我諗啊，7、8位用都夠啊。
兩款嘅盤菜，除開每位都係幾十蚊，性價比相當唔錯。普普通通食個碟頭飯啊，都唔止呢個價錢啦。跟住呢，就再嚟呢個套餐包嘅紅燒冬蓉竹笙仿蟹柳素翅，真係超大盤啊！連煲上一大煲，滿一滿個煲仲可以攞返嚟用添啊！我諗不10零20碗絕對冇問題。咁呢個素翅料非常足，大量嘅竹笙素翅，仲有少少雞肉，味都幾夠，加少少醋，調返少少酸味落去呢，正啊，啱晒我口味，我都飲咗幾碗啊！再嚟亞洲美食拼盤，賣相就係咁樣，超大盤，超吸引。咁就有韓式熱狗棒、泰式蝦餅、麻油滷水雞翼、炸雲吞、番茄汁肉丸，每款呢就有6件，總共就有30件，咁樣一大盤。另外仲有6件嘅葡撻或者渣渣，咁我哋就要咗葡撻。呢個小食盤整體質素相當唔錯啊。咁個蝦餅料非常足，裏面真係一隻隻嘅蝦喺裏面嘅，質感相當唔錯。點少少呢啲酸酸地、甜甜地嘅汁呢，幾好嘅。跟住個韓式熱狗棒，我幾中意嘅，點少少呢啲茄汁或者酸甜汁，幾配搭幾好嘅。想飽下肚食翻隻呢就啱晒。跟住仲有炸雲吞，幾脆口，餡料呢就係咁樣，配埋呢啲酸甜汁，有少少似啲酒樓炸雲吞咁樣。跟住呢個茄汁肉丸，大大粒肉丸嘅質感唔錯，配埋啲茄汁嘅味道呢幾好喎，咬開裏邊呢就係咁啦。仲有麻油滷水雞翼，個雞翼呢入晒味，帶少少麻油香，質地亦都幾好，幾唔錯嘅。另外呢個葡撻呢，個皮幾鬆脆，個蛋漿都幾香幾滑，咁大家拎到翻屋企食嘅話，可以輕輕叮一叮，熱翻少少呢，更正啊！成個套餐就係咁樣啦，超豐盛，超豐富。單點呢個盤菜，會員價呢就498，成個套餐咁豐富，連埋啲鍋素翅小食拼盤，咁就898蚊，超豐富超抵，非常適合大家嚟緊中秋節買翻過嚟，一家大細一齊食，團團圓圓食翻個盤菜呢，就啱晒數啦。另外除咗會員價之外，用 PayMe 俾錢都會有啲折扣嘅，咁大家都可以望一望。不過大家記得 join 呢個會員，用呢個會員價最抵，同埋記得提早預訂，因為唔係即買即有噶，一定係要預訂先有嘅。咁可以俾啲資料大家望一望，俾多個溫馨提示大家，如果你買正盤菜嘅話，一個人拎冇問題 OK 嘅，但係如果你好似我咁嗌成個餐嘅話呢，最好2個人嚟拎就會好啲，因為都有少少重嘅。仲有啊，食完盤菜嘅話，如果個盤冇用，咁餐廳呢都會有個方法幫你處理，仲會有優惠添。就係佢有一個盤菜嘅回收行動，咁大家只要喺10月7號至到12號期間，將已經清潔咗嘅大家樂盤菜個盤連埋底格交翻去指定嘅分店呢，就可以獲贈2張10蚊嘅現金券。咁餐廳就會將呢個盤消毒、循環再用，支持環保，一齊減廢。咁嚟緊中秋節，大家想圍埋一齊開開心心咁樣食翻餐呢，訂翻嗰啲盤菜一齊食就啱晒，除開每位都係幾十蚊，經濟又實惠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